開心 double up， 姜濤連走2場，昨日整個下午都見到姜濤嘅最新動態，1點出席 ViuTV 10週年午宴。咁啊，之前試過一齊去旅行啦，試過一齊去煮嘢食啦。嚟緊嘅團中可唔可以透露下會拍啲乜嘢咧？想12個一齊做下慈善，做下啲幫下啲老人家派下飯盒啊。因為其實成日見我哋啲 fans 都會去做呢啲嘢。如果你12個一齊做，我諗都會鼓舞到更加多人去做。係非常之好啊！呢個 idea。轉個頭，出現喺 Elements 世界盃2026足球嘉年華開幕典禮，由貴公子化身足球小將，2個造型毫無違和感 ，carry 得恰到好處。由優雅貴氣到陽光足球小子，不同造型發揮不同嘅姜之魅力，偶像氣質同親和力一次過滿足姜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姜濤。梗知你係姜濤啦，仲知你就嚟生日添。I think we could sing Happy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姜濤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喂呀，姜糖唱生日歌俾姜濤聽，唔係長沙灣姜濤啊？乜你咁熟面口嘅？姜糖認唔認得佢？開電視記者嚟㗎，上次喺 Composition 簽唱會見過，次次都氹到阿姜好開心㗎。小編絕對有理由相信佢都係姜糖。好多次呢個朵，但我一路都估唔到邊個係邊個。你真係好啊，姜濤！榮幸，我係 Mirror 嘅 Jeremy。都話開心 double up 㗎啦，見到2個姜濤係咪特別興奮呢？姜糖靜少少，阿姜又樹我哋啦，聽下又估下姜濤有咩講。又就係話喺串唱大合唱生日歌送俾你啊，感受如何啊？感受我諗翻起第一次出道嘅20歲生日，都係喺一個商場大家唱生日歌俾我。咁而家時隔7、8年，都有一種回味當初嘅感覺。估唔估到究竟邊次嘅姜糖大合唱生日歌令阿姜咁回味呢？你睇個樣先，大個仔啦，大個仔啦係嘛？20歲真係一個好標誌性嘅年紀嚟嘅，睇個樣先。姜糖翻譯 English 姜疑似用英文講多謝，我嘅榮幸。唱生日歌嗰時，我好怕醜。我哋遲啲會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嚟緊嘅音樂計劃。哇，大雞嚟嘅喎！可能反應會好兩極，我唔知，但係就希望大家，我自己。點解會覺得會好兩極咧？唔係聽，想唔想知啊？你心思思，你心思思啊？係咪好快就知？你會唔會生日嗰日公佈啊？你知你好我多時生日。諗啊，應該會嘅。呢段唔估，一來仲有幾日就公佈，二來對佢有信心。睇下姜濤喺生日想剪終親不捨俾姜糖嘅家書，就知姜家人嘅關係有幾牢固。我哋嘅關係就好似超人與太陽，每次我受傷失去力量，你哋就好似太陽，時刻照耀住我，幫我恢復力量，而我亦會時刻提醒自己，不能走歪路，不能辜負你哋。我會好好守護心底嗰份正義與善良。都係嗰句，如果姜濤仍然係呢個姜濤，姜糖永遠都會係不撤不退嘅姜糖。旁人點樣抹黑挑撥都只會係白費心機。支持姜濤，除咗佢嘅百折不撓、守正不阿，仲有佢獨特嘅個人魅力，其中一種叫反差萌。
唔係人人有，扮都扮唔到。唔係聽，想唔想知啊？你心思思，係心思思。喂，你可以派錢俾我嘅喎，你直接派錢俾我啊，喺個袋度。錢啊錢啊，派錢俾我。唔係啊，一個新嘅 pose 而家創造。射過嚟呢邊，射過嚟呢邊，射過嚟。射咩啊？越嚟越難撈咗同好難撈。我覺得冇乜嘢係冇可能，呢個世界我都唔知我今日可以即係喺世界盃嘅呢個 event 度，冇人知道。認同，尤其是你係姜濤，相信你一定能將一切無可能變無窮可能。姜糖靜靜看你怎麼突破。